大家好啊！今日4月29號嘅朝頭早，又係好快同大家 update 咁啊，恒指冇變22,000，仲未成功企得穩啊嚇。咁就今日咧嘅功用有少少強嘅T 即係電訊啊。咁啊電訊咧，我哋上一轉咧就有一隻逆向嘅指標啊，領先逆向指標添啊，就隻941個市升咧破位咧，其實佢係跌。個市咧橫行咁樣，咁佢又反而升，咁啊同埋優先彈都係隻941彈，咁啊依家941就好似見底彈咁啊，咁啊唔知啊，咁啊小心啲啦，咁啊因為咁啱見正今日係隻941同埋公用好強啊，咁啊 ITCD 今日跑今日啊就係今日啫，係跑輸個恒指，咁我哋 Nova 嘅嗰個狀況咧。咁你見我啱啱一開就係隻U， 即係因為我睇緊公用邊隻升得咁勁，你睇呢啲大唐啊，咩大唐新能源、大唐發電呢啲，大唐發電991其實已經升咗，都升咗好耐啊，都升好高噶啦。嗱，今日升2%，公用升2%唔嘢少噶啦。仲要公用呢一段浪1個4毫幾升到上嚟就嚟2蚊，30% 都有啦。咁所以但係冇計，我唔相信大家喺呢啲位可以入得到，我自己都冇諗過入。咁但係攞嚟判市係幾好嘅，咁就叫做呢一個頂啦，呢一個位置橫行位置咧要小心啲。咁啊，聽日期結啦，咁啊一陣開市期結，我而家錄緊片嘅時間仲係28號晚。咁啊期結啦，咁啊點樣走咧？咁啊要小心 plan。我自己唔知佢會向下打啊，但我預啦，如果公用係強 keep 住聽一陣間開市啊，都係強的話咧，咁有可能會打一打我哋嗰啲貨都唔出奇。向下啦，我最重嘅位置最大誘因就係214，咁啊會唔會唔知㗎？即係總之望住呢個位啫，係啦，咁啊可能會向下震一震，咁你睇下手頭上揸住啲股票啊，會唔會真係俾佢震一震嘅時候，你會喂波嚟小米波裂口會唔會走啊？呢啲要小心咯。咁好啦，咁所以今日我諗個重點字眼係 re-entry， 即係如果真係有貨，你守指示位，我當小米真係守呢個裂口補咗，俾佢打咗，你咩位置佢上得翻，你會入翻，你要諗呢個位置。如果唔係到期時咧，你又 miss 咗噶啦。咁所以我諗都冇乜特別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成個板塊 Nova 走勢 ，IT 公用都好喺前，叮當碼頭你分唔到個市有咩方向。咁CD 跑輸個恒指，所有嘢都攏埋一齊。咁所以就有可能冇行動係好過有行動嘅。咁所以焦點我放翻咧，今日有個特別位啦，就黃金。咁上一次我講過啦，黃金做咗突破我就偷雞買咗啦，跟住企穩啦，跟住可以加注啦。咁一路都坐到落嚟，我做嘅係 UGL 嘅 call 啦。咁亦都分享過我嘅策略啦。UGL 已經有槓桿，再加埋隻 call 係咯，係一個價外嘅 call 嚟嘅。咁所以成本好細就可以博到好大嘅槓桿。我已經當係total loss， 即係落嘅注碼就當 total loss， 呢個就係我嘅風險管理。你見破底咧，其實基本上我會離場嘅，即係起碼鬆一鬆先，低位再留翻。但係佢守下，今日啱啱又做多個疑似 bull flag 啦，又做咗個突破啦。睇下係咪真係有咁多個入市機會啦。加完注，其實今次啦我就唔睇呢一條線嘅，今次係睇破頂嘅，會做一個大嘅 W 底。有條件似嘅，依家呢個細 W 就升穿咗噶啦，係啦。三角穿咗，細 W 穿咗，咁目標就大 W 啦。就我諗呢隻 call 就可以諗下點樣幾時 roll 上去。呢個之後再講啦，逐步講。所以呢個黃金嘅部署係有啲睇頭嘅。就比特幣啦，今日同之前我講嘅一樣啦，就係我自己覺得向上嘅個水位啦。你話長線當然有啦，但係短期嚟講我唔識睇，係啦，短期嚟講我唔識睇。所以我自己比特幣我就冇話喺高位啦，我就做啲乜嘢嘅即係買貨加持啦。所以反而有 ETF 啦，我自己就走咗先嘅，我就冇咁大嘅信念啊呢個位置咁樣直上得咁高，係啦。但係係啦，講個位置小心啲啦，即係我講個高位啦，呢個位置啦嘅嗰個重貨區個 range 啦係比較大啦，唔知點解佢冇 show出嚟，比較大啦，所以一跌穿位置咧就要小心啦。所以我就俾佢打一打就走咗啦，好輕易地打一打就走咗啦，破底。我就追住陽燭咁樣推上去嘅啫。所以我就唔多講啦。有都係啦。升唔穿啦，企唔穩啦。依家回翻落嚟。所以又記得啦，我哋之前講嗰啲商品周啦。17個2係883嘅短線位置啦。個股又好似做得好過有，但係我即係嚟咗場噶啦，就短線位置到咗噶啦。今日去到呢度都好小心啲，俾個市打走啲貨啦。
咁啊re-entry 位置最緊要，咁啊重複咗好多次噶啦，因為真係好重要。咁啊今日去到呢度，聽日同一時間再見，拜拜。